喺Solihull我哋都已經有差唔多嚟緊係第4年啦。咁其實如果大家有 follow 開我片都知啦，我一嚟到英國咧，就我6月嚟嘅，咁9月咧我就已經買咗屋啦，跟住咧就裝修啦，就整咗好多嘢，跟住就入住咗喺呢度咧，都已經差唔多3年啦。咁不過住落咗之後咧，就發現有好多問題啊。雖然之前咧就已經裝修晒啦，但係咧就有啲就不似預期啦。咁例如係咩咧？我之前做咗個即係車房改建啦，咁咧就將佢變咗係一個飯廳啦，跟住加咗個廁所啦，同埋廚房嗰度咧我就褪出咗，即係做咗少少 extension 啦，加咗個 porch 啦。咁當其時咧個 porch 嗰度咧就係即係個加建嗰個位置咧就係做咗個平頂嘅，即係一個屋頂嗰度咧係平嘅。咁同隔離屋咧就係有少少唔同嘅，隔離屋咧就係一個斜頂嚟嘅。咁我其實初初係完全係冇一個 idea，平頂同斜頂有咩分別啦。咁但係住落咗之後咧，就發現咧平頂咧可能當其時個手工又做得唔係特別好啦。咁有開始即係住咗2年幾咧，就開始有漏水啦。咁有啲煩惱啦。咁即係喺度諗緊點樣搞嘅時候咧，又同時間咧就又覺得咧住落咗咧好似唔係幾夠住啊。咁唔夠住係咩原因咧？即係其實我哋係3房嘅，咁上層咧有個主人房啦、仔房啦，同埋有個書房啦。咁有時候咧，即係有親戚朋友會嚟探我，想短住幾日咧，就變咗佢哋就冇地方住啦。咁而且屋企人有時會即係媽咪咁樣會過嚟探我，咁冇地方住咁變咗就好似唔係幾夠住，想整多間房咁樣，咁好似左諗右諗，好似都唔係好搞得掂啊！咁點樣可以整多間房咧？咁所以咧就你見到我而家背後咧又喺度施緊工啦。我一陣咧就話俾大家聽我有咩新嘅 idea 先。首先我哋依家咧就係睇到咧，依家就係會整翻嗰個平頂咧，做一個斜頂，就加翻啲保溫啦，就等間屋暖啲啦，同埋咧就係令到即係解決咗嗰個漏水嘅問題。轉個頭我同你入去睇下我做緊啲乜嘢，有興趣唔好走開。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我其實間屋咧之前呢一個位置咧係有一個玻璃屋嘅，咁個玻璃屋其實就個面積唔係好大啊，少過100尺，我諗70-80尺啦。咁其實就真係擺到張梳化仔，跟住坐喺度2-3個人咁樣，即係 chill 下就可以咯。但係咧最大嘅問題係咩咧？因為佢係玻璃屋嚟嘅，咁夏天咧就好熱啦。冬天咧又好凍喎，咁變咗其實真係可以用嘅時間唔多咯。咁最主要係用嚟做咩咧？就嗰陣時初我有隻狗仔啦，就會俾佢喺個玻璃度玩啊，擺下佢啲雜物咁樣。咁有時就愛嚟晾衫咯。咁但係其實冬天咧都晾衫都唔得，因為太凍啊，啲衫好似結冰咁樣嘅，所以冬天嘅話咧，基本上個玻璃屋係等於係冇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英國其實就係冬天嘅時間係好長嘅，即係都幾漫長。可能9月就已經開始凍啊，跟住去到成3-4月都3月，舊年都仲有落雪咁樣。所以其實嗰個真係可以用嗰個時間就好短咯。咁我又覺得嗰個玻璃屋嘅用途係真係唔大咯，係多數有時係真係我老公會坐喺個玻璃屋度彈下吉他、飲杯酒，或者有時夏天請啲朋友嚟坐下，咁變咗好似好嘥咁樣。咁頭先講到啦，我就真係覺得需要多啲空間，因為我想多間房就可以做客房咁，或者可以做偏廳咁樣。有朋友嚟住嘅時候就可以即係當佢一個客房咁樣用。咁所以咧就有一個新嘅構想。咁喺早2個月度啦，我就開始咧就有周圍去問下啦，即係點樣將個玻璃屋就變做一個 extension 啦。當其時個玻璃屋喺呢度啦，我有諗過咧就係擴大佢得唔得咧？即係唔拆個玻璃屋，整大佢得唔得咧？咁又問咗好多個builder 啦，咁local 嘅又有，香港人嘅 builder 都有啦。咁就大家就係話俾我聽咧，其實唔可以嘅，唔可以就咁拆。即係就咁起一個係嘢喺隔離黐埋佢，跟住改咗個頂就變咗去做 extension 係唔得嘅。咁有啲 builder 就建議我咧就將個玻璃屋頂就淨係換個頂咁樣啦。
咁換咗個頂，即係因為佢之前係嗰啲纖維頂啊，即係膠好似膠咁樣啦，即係玻璃纖維咁樣就唔保溫嘅。咁佢話你去換咗瓦頂咧就會保溫啲噶啦咁樣。但係如果你就咁換咗個瓦頂，其實因為個玻璃屋都仲係好細啊嘛，即係成個面積都係細。我話想黐一嚿，即係喺隔離整個 extension 咁得唔得咧？咁佢哋就話其實唔得嘅，點解咧？因為咧 extension 其實個地基咧係要打得比較深嘅。咁佢哋就話如果你喺隔離起嘅時候咧，打地基咧就會拖冧咗玻璃屋啦。因為玻璃屋嗰個地基咧比較淺，咁如果你喺隔離度打地基掘地咁樣，咁有機會個玻璃屋會冧咯。咁同埋因為玻璃屋咧佢就冇做到個 insulation， 即係冇做嗰個保溫層，咁所以咧就都係會好凍嘅。咁所以咧即係最後結論咧就係咧決定咧就係成間玻璃屋拆咗佢，然之後咧就起一個 extension 嘅。咁個價錢方面咧，其實因為玻璃屋如果你改個頂咧，其實個價錢都幾貴嘅，即係同你起一個 extension 可能都唔會差太遠。咁即係經過太多考量啦，同埋尤其是玻璃屋咧，其實嗰個價值上咧就比較低，因為佢其實始終唔係屬於你屋嘅一部分。咁如果你第日賣屋啊，或者你即係第日要搬啊要賣嘅時候咧，佢嗰個價值咧就唔高嘅。同埋開始個玻璃屋咧，因為我相信係我上一手再上一手已經整咗㗎啦。咁嗰個年份可能都有成more than 10年，咁佢可能又開始有啲漏水啊咁啊。咁所以就衡量咗咁多因素之後咧，我哋就決定咧係拆咗佢。咁啊拆就好快啊，咁但係依家咧就係準備起一個 extension， 咁起嘅 extension 之後咧就會變咗一個室內嘅一個部分啦，咁我就會攞佢嚟做一個客廳，咁然之後咧個原先嘅客廳咧我就轉咗去做一個飯廳，咁然之後原先嗰個車房即係變咗做上一次我將個車房即係喺2-3年前我一搬入嚟嘅時候咧，將個車房變咗做一個飯廳，嗰個位置咧我就會改建佢成為一個房咯，咁係可以好似偏廳咁啦，有人嚟住嘅時候咧，就即係擺翻嗰張牀喺度就俾人瞓啦，平日就可能係一個偏廳咁樣。咁成個工程咧就開始緊㗎啦，咁預算咧就希望可以2個月至到3個月咧就係搞掂嘅。咁一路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嗰個成個 process 嘅。咁仲會請啲朋友嚟分享啦，咁希望咧就到時咧就可以將我認識到或者一啲小知識咧同大家 share 一下。咁希望咧我今次呢個改建嘅呢個擴建咧係可以即係分享到一啲經驗俾大家嘅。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或者你都喺度諗緊，即係住咗一段時間啦，係咪需要做一個擴建啊、改建啊，即係或者有啲裝修嘅問題咧？咁希望呢幾集嘅分享咧都會幫到你啦。咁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之後嘅片段㗎啦。拜拜。